香港34校網，相信係大部分家長趨之若鶩嘅校網嚟嘅。咁但係其實34校網呢個範圍就好大嘅，東去到啟德，西去到接近土瓜灣，都係涵括喺呢個34校網入邊。但係你買到嘅房係咪就係響你理想學校附近呢？專幫你檢樓嘅小陳今日揾到一件好近名校嘅4房雙套嘅單位，1746尺，呢邊請。呢個單位呢，附有呢個私家 lobby， 一梯一戶。入到嚟嘅話呢，間隔分明。左手面嘅話就係客飯廳，咁亦都係自帶一個 function room 啦。咁你可以當係老人家房啊，或者係一間娛樂室都 OK 嘅。呢度呢，客廳嘅話呢，正望啊全景嘅話呢，都猶如我景所見㗎啦。話你見到陳瑞祺喇沙學校啦、英皇佐治五世啦、協恩嘅學校啦，都有喺度嘅。客飯廳之後呢，我哋入嚟呢個廚房度望一望啦。咁啊，廚房入到嚟嘅話啦，雪櫃啦、焗爐啦、蒸爐啦，呢啲基本嘢有齊㗎啦。呢度亦都有個酒櫃嘅。咁另外呢，我哋入到嚟個廚房嘅右手邊呢，亦都係姐姐房，方便姐姐隨時為你準備美味嘅晚餐。睇完客飯廳之後嘅話呢，我哋就過嚟睇下寢區。右手邊呢度第一間嘅話呢，就係一間次主人套房。仲有少許維多利亞景觀送俾你㗎。好，睇完個次套房之後咧，就睇翻個主人套房啦。咁個主人套房咧，目測咧基本上 king size 三邊落床，左手邊大衣櫃，加一連串嘅首飾櫃都 OK 嘅。咁嗱，另外右手邊呢一度嘅話咧，其實咧會有多少維多利亞景望到嘅 OK。點解話呢間屋咧讀書好嘅話咧？前面頭先我哋客飯廳景望完就係出名嘅中學小學，後面就係我哋香港著名嘅理工大學啦，所以讀書一定掂㗎。好啦，今日就睇住咁多先。如果想知道呢一間單位究竟可以望到幾多間學校，歡迎喺下面留言預約小陳同你一齊上嚟呢個單位數下有幾間學校係望到嘅。